Hello 啊，觀眾啊，歡迎翻嚟收睇呢個交易短打呢個 Liberation Day 解放日啦。咁啊，當然啦，呢個就係同近排啊非常之唔突發，但係反應好大嘅咧，就係呢個嘅 Reciprocal Tariff 啊，即係呢個嘅對等關稅，4月2號就公布咗啦。咁啊，今日咧我哋好快go through究竟搞乜嘢啊？咁啊，一出咗之後咧，大家即刻好似意唔意外、開唔開心啊？咁啊，個市咧就即刻咧插咗啊！之前已經插咗10%啦，再插多10幾個 percent 啊，咁啊係繼2020年咧最大嘅跌幅啊，咁你見到幅度都好大啊，咁啊但係咧係未完㗎，因為咧佢公布咗之後咧執行咧分別咧係5號同埋呢個嘅9號啊。咁啊，當然啦，大家都預咗，因為咧，大家都知特朗普咧嗰個嘅口氣或者佢嗰個嘅表達不嬲都好誇張啊！之前又話加呢個嘅中國幾多個 percent 關稅，跟住之後大家即係都覺得又話24小時停戰啦，咁啊，所以咧大家都預咗咧佢係會落重手，不過咧真係估唔到咁重啊！咁啊，而且咧個計法啦，喺好多人眼中咧係過分簡單啊，甚至係天真添啊！咁啊，呢一個咧就係呢個嘅財政部啦，咁啊公布咗咧嗰條 formula 嗰係點樣計啊？咁你見到咁多字咧，我等陣再講啊，其實好簡單嘅啫。我都估唔到，當然我梗係估唔到啦，但係更加多嘅國家即係佢哋點樣諗都諗唔到咧條 formula 究竟係咁樣啊！咁啊，但係一公布咗之後咧，好明顯啦，今年嘅加息預期咧即刻就連跌幾格啊！咁我哋講緊年頭咧，大家都驚咧個通脹壓唔去咧，咁啊好難會減得息。咁你一出咗之後咧，咁啊見到咧今年本來預計減2次或者3次咧。跌到啊，今年啦，去到最後一次係10月10號咧，係會減5次息㗎。咁啊，當然除咗係市場預期一個衰退嘅預期之外啦，咁啊，所以聯儲局要減息啦。另外啊，特朗普咧喺加關稅嘅同時咧，係大力，即係大家都知加關稅肯定唔係好嘢嚟㗎嘛，而且會引致通脹啦。咁啊，佢嘅對策就佢稱為咧有2招，一招咧就係呢個嘅減呢個嘅企業稅啦，減個人稅啦。第二咧就係逼呢個聯儲局嘅主席啊 Jay Powell 咧去到減息啊。咁啊理論上咧呢個嘅聯儲局咧係獨立嘅，即係不受政治影響啊嘛。但係呢個係一個理論啦。咁啊，如果大家記得18、19年嘅時候咧，特朗普喺上一屆做嘅時候咧，日日當時仲係 Twitter， 即係而家就俾 Elon Musk 收購咗 X 嘅前身啦。咁啊，不停日日疲勞轟炸，就叫佢減息啊，減息啊，減息啊，減息啊。咁啊，最後多人減咗，究竟係屈服於佢啊，淨係當時時勢所需咧？咁啊，呢個冇人知啊。咁啊，而家扭轉市場力量咧，即係喺我自己個人睇咧，就係幾時睇下聯儲局咧一公布減息，譬如嚟緊5月7號嘅時候咧，暫時市場睇佢咧嗰個嘅機率都已經 probability 咧都大咗好多啦。咁啊，但係咧即係點講啊？而家就係之前咧仲係有80% 唔減啊，而家呢跌到66% 唔減啊，咁啊有30%嘅機會係減。如果佢公布減息嘅時候咧，咁啊可能咧市場有一個咧翻身嘅機會啊。咁啊，但係Jay Powell 之前啊講話咧，暫時佢咧未知道啊，未決定啊，究竟會係點啊？咁啊，所以而家市場就睇下嗰個嘅關稅生效，或者喺呢條空檔期啊，有冇啊傾啊，即係扭轉嘅空間啊？咁無可奈何啊，即係喺呢個咁 ridiculous 都可以講話 ridiculous 嘅關稅底下，咁啊市場勁多嘅批評聲音啦，包括咧前財長Larry Summers 啊，咁啊香港有 Dave Webb 啊，仲有其他啦嘛。巴菲特之前都曾經有少少 comment 咧，不過咧喺開會之前佢已經講咧，因為太多假消息啦，咁啊佢唔想捲入其中咧，佢話咧已經唔會再講噶啦。咁啊，但係咧即係我推介2條片係嘗試企喺華夫角度啊，去理解呢件事情啊嘛。第一咧當然就係呢個子凡 B 頻道啊。匯君最新嘅每週國際財經大事啦，咁啊佢咧就大概嘗試了解美國想做或者特朗普想做嘅嘢，同埋咧推算啊之後啊有可能嘅發展嘅情況，咁啊幾值得大家聽下。咁啊香港係極少呢一類，咁啊其他好多都係真係浪費時間啦。咁啊另外一個咧亦都係我少數 subscribe 嘅YouTuber， 我真係 subscribe 好少嘅 YouTuber， 因為值得睇嘅真係好少啊。咁呢個就係 Money and Macro 啊。咁啊佢咧亦都係嘗試睇一睇究竟喺特朗普啊佢嗰個嘅藍圖底下，佢係用佢成個 team 係啦。咁啊當然特朗普主導啦。咁啊因為即係佢內閣可以嘗試說服佢，但係佢可以唔聽噶嘛。OK， 咁啊了解到係乜嘢啊？咁啊有邊3個basket，即係佢將啲國家放喺3個唔同嘅狀態啦。
實際上啲乜嘢，你從而推算啊，佢最終啊實際上做啲乜嘢啊？咁啊，匯光 approach 咧就係嘗試企喺美國嘅政府立場啊，即係究竟搞壇嘢咁樣為乜啊？咁啊，最終喺最理想嘅狀態能夠改善，通過關稅呢啲咁嘅操作咧，改善美國嘅財政嗰個狀況啦，咁啊減低呢個國債支出啦，最終甚至可以咧改變到呢個嘅國債嘅 credit rating 啊，咁啊而呢個 money and macro 啊，佢個 approach 另外一樣嘢啊，咁啊佢咧就嘗試，其實而家咧全世界最聰明人都係 speculate，因為呢一個咧真係一個新嘅時代，可以講話一個 new era， 係啊，甚至係即係喺個 uncharted water， 即係冇人知道究竟會發生咩事，即係大家都好緊張，即係好似08年呢個嘅QE 咁樣，係啦，咁啊。當時係極大嘅爭議性啊！咁哇，聯儲局零息係啦，仲要印咁多錢，雙重咁樣落去嘅時候啊，咁啊，勁多人話會唔會有 hyperinflation 啊？呢啲咁樣啊，所以而家冇人係會知嘅，只能夠係每日喺度 observe 一下究竟個進度係點樣啊！咁佢個 approach 咧就係話最終搞呢啲關稅，最終目的咧就類似啊，要敲定一個類似90年代呢個廣場協議好出名咧，就係咧迫使其他嘅貨幣咧相對美元啦係要升值，即係美元要減要貶值啊！咁啊因為喺佢哋個觀點就係咧，點解美國有咁大嘅逆差咧？點解咁俾人揾笨咧？就係因為美元太過強啦。點解美元太過強咧？因為其他嘅國家特別係呢個嘅中國啦，同埋日本咧係操縱呢個貨幣係啦，咁啊所以美國先揾笨。咁啊，所以佢逼嗰啲國家簽個協議咧，令到個美元如果減弱咗之後咧，呢個嘅逆差咧就可以啊，即係達至佢哋心目中嘅公平啊。咁啊，當然啦，都係 speculate 嘅啫。咁兩條片啦，喺我自己角度咧都係好值得睇啊。咁啊，但係喺我自己嘅睇法一直都係冇太大變化。咁啊，特朗普上場之後啊，咁我一直咧都提倡即係唔能夠單以經濟嘅角度去到睇咁啊！呢一個咧就係呢個嘅美國財長啦。咁啊，佢喺呢個Economic Club of New York 嘅時候，呢個係幾時啊？呢個係3月12號嘅時候啦。咁啊，大概又講咗呢個咁樣嘅嘢嘅。The international trading system consists of a web of relationships, military, economic, political. One cannot take a single aspect in isolation. This is how President Trump sees the world.Not as a zero-sum game, but as interlinkages that can be reordered to advance the interest of the American people. This is contrary to the last several decades when other countries acted to advance their own interest while our policymakers largely forgot about the trade-offs of unconstrained trade misalignment. The result was the United States provided a source of massive demand, acted as arbiter of global peace, but did not receive adequate compensation. For today, the United States finds itself subsidizing the rest of the world's underspending in defense. 咁簡單啲嚟講啊，咁啊，即係呢個真係一直提倡啊。其實咧喺呢一個國家裏邊啊，3樣嘢你冇辦法分別嘅，分別咧就係呢個嘅經濟啦、政治啦同埋軍事啊。咁喺香港啊，經濟應該係最強嘅，即係 I mean in terms of knowledge 嘅人才啊。政治係非常之弱嘅，即係簡直可以話廢咁滯啊！軍事簡直係接近零啊！即係因為香港係冇軍隊。咁但係你要知道喺美國嘅角度啊，即係佢係一個軍事嘅強國咧。佢講到明唔能夠咧喺一個即係國際嘅貿易裏面咧，將3樣嘢係獨立去到分開啦。咁啊亦都講咗過去幾十年咧，佢講緊美國人點樣俾人揾笨，為咗保持呢個所謂嘅世界和平啦，咁啊不停咧俾其他國家為咗自己嘅利益咧喺美國身上攞着數啦。咁啊而美國咧就不停去 subsidize， 即係咧去俾人啦。OK， 咁啊攞唔到佢哋應該得到嘅嘢。OK， 咁啊呢一個係特朗普好強一直啊，特別喺呢一個嘅關稅嘅問題上面咧，好強嘅一個 message 想send 俾呢個世界嘅，即係你當係 send 俾呢個世界，因為啲人話而家一個打晒成世界，佢老實講佢真係同全世界開戰，因為佢喺佢眼中，即係佢亦都係講過就話有時朋友咧比敵人咧更加即係揾我哋笨 ，OK？ 咁所以咧即係好似喺我個 Outlook 嗰度我都講咗，就係喺佢眼中咧係冇咩朋友冇咩敵人，全部都係睇嗰條數點樣計，係啦，條數喺數字上佢覺得你揾咗我笨咧，咩盟友啊咩嘅時候咧，俾咗錢先嗱，即係佢嘅立場就咁簡單啦。咁啊點樣俾錢咧？咁啊當然透過關稅啦。咁如果 at the same time 咧，佢自己係一個點講咧？即係我遲啲喺俄烏戰爭嗰度都
即係去到分析下佢個 character，即係佢個思維究竟係點樣啊？佢係 open to 呢個 deal 嘅，即係佢成日話 the art of the deal 啊嘛，即係交易藝術係咩咧？嗱，我就掟咗 offer 出嚟啊，但係可以傾嘅，係啦。咁但係我俾個 deadline 你，係啦。咁啊，譬如佢而家 extend 咗 TikTok 個 deadline 啦，咁啊，你慢慢去諗下點樣再俾一個新嘅 offer。但係嗰個 offer 好肯定咧。佢係覺得喺佢角度啊，唔係喺客戶嘅角度啊，喺佢角度，佢覺得呢個係一個 good deal 咧，佢先會俾你。咁啊，通常咧都係佢肯定係咬最大個啖啦，或者佢 ignore 好多 factor，人哋係冇即係覺得喂，其實唔係咁樣計着唔着數咁，但係咧你冇理。總之而家話事嗰個特朗普咧，佢唔係咁樣睇。咁但係今日啊，亦都有傳聞啦，咁啊呢個新共和週刊啊，咁啊未 confirm 啊，咁啊可能請辭，因為喺關稅嗰個政策裏邊整治，因為咧佢個 background 咧係一個 hedge fund manager 咧，即係話呢條友咧係極熟悉嘅市場，即係佢知道市場係咩反應啊，咁所以佢不停出聲叫你唔好反擊，你唔好反擊，即係佢知啲人一開波同美國打嘅時候咧。即係大領落係啊！即係一開始呢個 trade war 嘅時候咧，其實對全世界都冇好處啊！咁啊，佢所以咧不停想 calm down其他國家，即係你俾特朗普揼你一拳或者兩拳，或者你諗下點樣即係去到傾俾佢揼少啲啦。咁但係其他國家唔係噶嘛，即係除非啲小國冇乜力量反擊啊。咁啊，而家最大反擊力度咧，暫時咧就係中國啊。加拿大係會反擊嘅，咁啊有啲國家咧係會傾係啦，大部分咧都係妥協咧，有啲係 back off 㗎。好啦，我哋翻返嚟啲 formula 先啦。咁啊，如果你留意開嘅話，你都知道呢條數點樣計出嚟啊嘛，真係 so simple 啊！即係我唔知係咪 sometimes naive 啦。咁啊，但係咧，你無可否認，特朗普身邊係好多聰明嘅人啊。OK，咁啊，一開始大家唔知嘅話，點解咁大衝擊咧？就係以為譬如我係叫你係美國啦，係啦，咩觀眾係美國，我係麥加民國，係啦，咁啊，於是咧我哋有做貿易啦，咁啊，喂，而家我收緊你係啦5% 關稅，咁對等關稅即係話你而家美國又再收我5%，咁啊公平咯？原來唔係，佢唔係用咁樣去到計我收你幾多關稅啊？佢直情咧嗱呢條方面好易睇，你唔好睇咁多符號咧，呢兩個乘埋一嘅，咁啊其實咧都係呢個減呢個咧除呢個嘅啫。呢個咧就係咧 total export 係啦，即係你 export 你係美國啊嘛，你 export 俾麥加民國嘅係幾多，減去咧喺我身上 import 嘅嘢俾幾多 ，OK？ 咩叫逆差？逆差即係話咧你出口好少 ，OK？ 你出口嚟我度好少，但我咧出口去你度，即係你嘅入口咧就好多啦。咁啊呢個咪逆差啦。舉例，譬如你係出口100蚊俾我嘅，但係咧我係出口150蚊俾你嘅，咁我哋嘅逆差喺你嘅角度嚟講咪50蚊咯 ，OK？ 再除以你係喺我身上入口幾多嘢嘅？你係喺我身上入口100蚊啊嘛。嗱，舉例，譬如我係賣150蚊嘢俾你，你係賣100蚊嘢俾我，咁啊表面上我咪賺咗你50蚊咯。嗱，佢就攞咗上面呢度就50蚊，除以咧你喺我身上買咗幾多嘢，即係你嘅 input 幾多，即係100蚊。咁佢係咁樣計咧，佢就話咧，即係喺你嘅角度咧，我就係收緊你50% 嘅關稅啦。咁咧佢就好仁慈地咧，將呢個除以就得啦。OK， 咁啊，即係好似 Thanos 咁樣咧 ，I'm 好 merciful 係啦，你好 merciful。咁所以咧，我收緊你喺佢個計法，我收緊你50% 關稅。而家咧，你咧只係收我25% 嘅關稅嘅啫。咁啊，大家記唔記得條數點樣計啊？咁啊，所以咧，佢喺嗰日公佈嘅時候咧，未拎呢張牌出嚟嘅時候咧，咁啊，我睇其他 YouTuber 咧，有啲係啲短炒嘅咧。嗰1分鐘之前咧，因為佢話全部清一色咧係收10% 做 baseline，咁大家都以為完啦。咁啊，全部嗰啲嘅標題都出晒，哇！大家Philip 收工啦。突然之間佢一拎呢張嘢出嚟嘅時候咧，哇！成個市場都即刻冧啊。OK，咁啊。所以根據呢個咁樣嘅計法啦，咁啊中國啊同佢個貿易逆差係最大啊，咁啊根據佢嗰嘅呢個嘅出口減入口係啦，再除翻佢嘅喺中國嘅入口去美國嘅咧，佢就話中國收嘅67% 嘅關稅，咁而家咧佢除以啊，咁啊只係收34% 嘅啫，咁啊但係呢個係 on top 之前已有啊，咁啊所以咧之前已有加埋嘅咧應該咧係54% 啊，咁所以有啲非常非常真係 friend 過打兵嘅國家，譬如以色列咁樣真係嚇一跳啊，因為咧佢預咗啊特朗普咧會做呢個對等關稅咧，佢喺公佈之前咧已經咧取消晒所有美國嘅關稅，哇！點解拎張牌出嚟？喂，點解我已經取消晒你所有嘅關稅？點解你仲收我17% 啊？哦，原來你用嗰個 trade deficit， 即係用嗰個嘅貿易逆差去到計呢條數啊！咁大佬真係搞唔掂啦！咁所以咧第一時間咧準備應該下星期咧就
走去啊訪問美國啦，同佢傾啊，咁啊其實特朗普就係想咁樣，係啊，佢 set 咗一個好 harsh 嘅 rule， 係啊，你一係同我打，係啦，一係咧你自己 back out，或者你要跟我嗰套去到做，一係咧你盡快嚟同我傾，俾一個滿意嘅答案我啊，咁啊究竟你點樣傾咧？佢咪聽你個 offer 先啦，咁啊所以我一直提倡咧關稅咧係佢一種武器化，即係佢 weaponize 咗關稅呢一個嘅嘅叫做咩啊嘅目的啊，就係一啲嘅談判嘅籌碼，譬如佢對烏克蘭 you have no cards， 即係你係冇卡同我傾嘅。但係如果你有 card 嘅時候咧，你又唔想聽我支笛，唔跟我嘅指示嘅話咧，我就攞關稅度答你。哇！咁你淆底嘅時候，咪走嚟我傾啦。所以其實佢做呢樣嘢係焗啊，其他全世界所有嘅嘢嘅人啊，走去同佢傾一個佢滿意嘅 deal 啊。咁究竟係啲乜嘢咧？即係每個國家都係唔同嘅。咁另外注意一樣嘢啊，咁啊佢都知道啊，譬如有好多嘅唔同嘅國家咧，係有唔同嘅方法避虧呢個嘅稅，譬如啊，即係將嗰啲嘅生產線，譬如中國啦，將生產線搬去啊柬埔寨啊，搬去泰國啊，搬去其他東南亞國家。咁佢而家加晒全世界，包括東南亞嗰個勁重稅啊，逼到啊中國咧，一係你就將佢翻去中國。總之佢嘅意思就係你冇得再避啦，係啦，你點樣你都係要磅稅啊！當然啦，即係呢個係短期咧，佢覺得係會賺到一大筆錢翻嚟啊！咁所以佢點解話股市跌我唔睇啦，唔理啦，係啊！咁啊，因為啊呢啲錢最終翻到嚟嘅時候咧，係會利好嘅股市啊，係啊！咁啊，另外一方面咧，佢係真心相信啊，長期咁樣嘅話咧，嗰啲嘅加價啊，咁啊嗰啲嘅嗰啲嘅費用啊，係會由供應商或者其他國家付出嘅。OK， 咁啊更加理想嘅情況就係呢啲啊為咗慳成本咧嘅企業啊，美國企業咧最終會搬翻嚟美國設廠啊，唔會走去其他國家益嗰度嘅人啦。咁啊同頭先所講一樣啊，實際上係真係冇人知發生咩事啊。咁啊連特朗普其實都唔知，只不過好有信心咧係今次係搞得掂啊。咁啊暫時咧我哋收到消息咧，即係而家喺即係而家呢一刻咧。咁啊，等緊關稅生效咧，加拿大啦，歐盟啦係會反擊嘅。咁啊，中國已經出咗招啦。咁啊，英國咧就即係變咗細佬咧，就冷靜，去到冷靜啦。咁啊，以色列啦、越南嗰啲咧，全部都讓步去到撤稅，即係分三批，一批係打，一批咧係讓步，第三批咧係傾，係啦。咁啊，究竟攞啲咩出嚟傾咧？真係即係唔知。咁啊，澳洲咧都係批評完之後咧係唔會即係。譬如你唔會同你個癲佬打交，係啊，因為你知道根本係冇着數。咁我鬧你係癲佬，但係咧我唔同你打，係啦。咁啊，而家澳洲話唔會採取任何報復嘅措施咯。咁啊，而中國就對所有進口美國嘅商品加徵34% 關稅啊。咁啊，即係如果個個都好似中國咁樣反擊咧，即係難以想像啊！咁啊，即係全世界做淡啦，咁樣真係。咁亦都係有提出啦，喂，點解有幾個國家咧係冇喺個表？係佢個表咧有好多個，咁啊頭先只係 show 咗一個啦。咁啊，其實咧係有咁多個嘅，係啦。咁啊即係我哋短打就冇時間講晒咁多啦。係啊，咁啊，但係咧你見到咧有4個國家啦，就係呢個俄羅斯啦、北韓啦、白俄羅斯啦同埋古巴咧係幸免嘅。咁啊，佢啲人就即係覺得哇，你咪普京個 friend 啊，即係通俄門啊咩，即係加上俄烏戰爭咧，佢嗰個同阿普京嗰個嘅關係，即係大家會有咁嘅懷疑啊嘛。佢嗰個白宮咧就表示咧，係因為啊，即係制裁咧兩個國家嘅貿易或者接近歸零啊。咁啊，而且俄國可能之後會有額外嘅制裁啊，咁啊其他都話呢啲現行嘅關稅同埋制裁力度已經係好緊啦，即係再加都係冇乜太大用啊，咁啊佢就向其他真係仲係有同美國做生意嗰啲嘅人咧，即係唔可以叫良民嘅，就係總之係其他人啦，係啊嘛，去同佢隻抽啊。咁啊，香港嘅代表 David Webb 啊，咁啊，佢係批評呢個嘅 formula 係錯得可笑啦。咁啊，因為佢都有 cancer 嘅，連日未必仲有好多咁，但係都出聲咧，真係你又可想像究竟有幾離譜啊！咁啊，呢一啲咧，即係大家去到探討，我就唔喺度再講佢哋嘅觀點啦。咁啊，巴菲特啊，喺之前都講啦，即係呢一個嘅政策咧，就好似戰爭嘅行為啊。咁啊，呢一個咧應該係3月9號係啦。咁啊，因為啊，即係大家如果你係傳統價值投資者嘅話，你知道巴菲特咧其實好少 comment 呢個嘅 macro 嘅，即係呢個宏觀經濟，因為咧價值投喺佢嘅角度咧注重呢個嘅
企業基本面啦。咁但係有兩樣嘢係宏觀嘅咧，佢係會好 concern 提過好多次嘅。第一就係通脹，第二咧就係利率啦。OK，咁所以咧佢之前出聲啊，點知咧轉個頭就俾人擺上去咧，做咗一啲嘅 fake news 啦。咁仲俾特朗普咧再 share 埋。咁特朗普呢個人真係〜我只能夠話喺佢嘅 expertise 度佢好勁，但係其他真係亂 Q 嚟啊 ，OK？咁即刻啊，即係連呢個巴郡都要即刻出高聲話，所有嘢都唔關我哋事啊，係啦。咁因為咧佢 call 咗之前嗰個廣告之後咧，去到 comment 話，哇，特朗普賺得好啊，做得好啊，做得好啊，係最佳嘅經濟行動啊。實際上咧，其實佢就插緊佢嘅。咁巴菲特一直都唔想捲入啊，即係商人就係咁啊，即係好似李嘉誠咁樣。冇乜必要都唔 comment，咁逼到要咁樣出聲咧，真係因為假得實在太離譜。咁你只要有少少認識佢嗰個投資策略嘅話，你都知究竟啊，即係佢嘅立場究竟係點樣啊。另外投資界嘅重量級人物啦 Howard Marks 都接受 Bloomberg 訪問嘅時候，亦都係有提到究竟呢樣嘢點解咁唔係咁樣計啊？即係簡單啲啊，佢用咗個例子咧就係即係如果意大利人做意大利意大利粉好嘅，咁瑞士人做瑞士錶好嘅，咁。呢個咪就係最傳統呢個嘅經濟101啦，就係呢個嘅Adam Smith 啊嗰個嘅國富論所提倡咯。唔同國家最平嘅成本做最擅長嘅嘢，跟住之後將呢啲嘢咧輸俾一啲其他國家，要用呢原材料或者賣俾嗰啲國家係唔擅長做嗰樣嘢，亦都係做好貴。咁如果特朗普焗住啊，將美國唔擅長嘅嘢咧焗住翻美國做咧，唔係唔得嘅。成本一定好高，通脹一定會好高。呢個係一個係好 common 嘅 common sense 啊。咁但係特朗普呢個係好傳統嘅人，即係佢個思維仍然停留喺地產啊、貿易啊。即係如果大家有投資高科技嘅話咧，嗰啲咧主要傾向民主黨啊。特朗普啊，或者佢嘅支持者可能係一啲比較基層啦，甚至係一啲即係教程度唔高嗰啲啊。但係咧係啲好 hardcore 嘅 fans 啊。即係覺得哇，呢啲咁樣中國搶晒我哋生意啊！而家啲工廠我失咗業好多年啊！即係呢啲好傳統嘅價值觀，美國傳統嘅製造業價值觀一定要維持啊！而家特朗普幫我哋爭取翻嚟，佢真係一個好好嘅人啊！所以點解啊？即係再加上DEI 啊，即係嗰啲咩 LGBT 嗰啲令到人好反感啊！特朗普就係靠呢一班人啊上咗位啊！短打咧就去到差唔多呢一度，最後俾一個而家市場 overview 俾你見到急跌咧應該都會有啲反彈嘅，咁但係之後會唔會再下插啲去到08年金融海嘯級咁樣咧？22年嘅時候啊，其實都冇跌得咁勁啊，因為嗰陣時咧嗰個雖然係有呢個嘅衰退預期咁啊，但係嗰陣時都係聯儲局加息加得太急，係佢只要牽到少少咧會減慢咧，咁又反彈，咁叫咗反彈跌得勁，因為反彈少少跌得勁，咁所以你咪挫下。今次咧係即刻嚟了啊！我唔知究竟係點樣咁你見到個息率開始減啦，但失業率咧最新嗰個4.2咧開始升啦，但係你見到呢個通脹仲未升啊！嗱，要好留意就係我一直所提倡呢個滯脹嘅可能性啊！如果嗰個嘅失業率繼續升，而個通脹繼續反彈，聯儲局個企喺一個好尷尬嘅位置啊！一邊狂俾特朗普質佢要減息，但係佢見到個通脹升咗上嚟嘅話咧，佢減落去嘅時候，呢個就係一個最 worst case 嘅 scenario， 就係滯脹嗰個嘅可能性啊！咁如果你睇呢個S&P 嘅 Shiller PE 啦，同或者呢個 PE 啦，仍然咧都係一個相當高嘅位置啊！所以咧。呢個Jeremy Grantham 嘅公司其中一個左右手就話咧，就算再跌多30% 咧，都仲係 overprice 啊 ，OK？ 所以你而家見到咁樣插法啦，喺任何嘅 valuation model 裏面啦，無論係呢個 Buffett indicator 都 strongly overvalue 啦 ，PE strongly overvalue 啦 ，interest rate model overvalue 啦，就 mean reversion strongly overvalue 啦，earning yield gap 咧係 fairly OK 呢個係 fairly value 嘅係啦，但係 recession 嘅 indicator 啦，如果你睇個 yield curve model very high recession risk 啦，呢個 Shim Rule model 呢個係關於呢個嘅就業率嘅unemployment rate 暫時都 normal 啊，但係你見到咧全部啊即係嗰個指標咧都係相當嘅高啊 ，OK？ 當然啦，有好多人話咧呢啲 valuation 啦唔合時啦，但係咧我仍然深信即係呢個巴菲特所講啊。短期股票只係一個嘅投票機啊，長期咧佢係一個計重機啊。而家美股啊，就算跌咗咁多咧，都唔算係平啊。但係咪代表平嘅就係好咧？平可以再平啊？係咪值呢個價咧？我哋拭目以待啊！好啦，今集就去到呢度啦，我哋下集見，拜拜。你咪以為有錢大晒啊 ？Sorry，有錢真係大晒。
不過我諗佢唔會明呢個意境。唔明。